嘅，係啦，咁啊慢慢嚟 ，yes， 係啦，咁啊 TBS 喺呢一邊嘅，係啦，咁啊 Roxy Animals 就喺呢一邊嘅。好，咁啊係啦，一樣啊。OK， 通唔通㗎？唔通㗎嘛，係啦。冇啦，你啱啱打翻都唔通，依家應該都唔通嘅。OK， 小生好温柔啊，放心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嚟到啦，我哋新手組啊嚇，咁啊到邊個係冠軍邊個係亞軍咧？係啦。好，咁嚟到我哋而家 Nexus Dance Studio 主辦嘅 Nexus 鬥獸場，我哋今日新手組 All Star 2-on-2 Battle。Who is the champion？ 觀眾們，我哋一齊數啊，5秒啊 ！Let's go in 5, 4, 3, 2, 1。Yeah, TBS！ 啲掌聲咧繼續 keep 住啊，係最送我哋 Roxy Animals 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喺度頒一頒獎先啊！恭喜晒我哋 TBS 攞到我哋嘅新手組嘅冠軍啊！好啦，咁咧亦都啦喺呢度咧都去講一講啦。咁我哋嘅新手組嘅亞軍係啦，亞軍隊伍咧係會有1000蚊嘅現金獎啦，亦都有 Fungus Studio 送出嘅 T 恤啊，咁啊每人有1件嘅。咁我哋先請我哋嘅亞軍得主咧上到台先嘅，掌聲送翻俾我哋嘅亞軍得主 Roxy Animals。係啦，咁啊影翻張相先啊！OK， 恭喜晒 Roxy Animals， 係啦，咁啊先喺呢度留一留步先，因為陣間咧都要影一張冠亞軍嘅合照嘅。咁啊呢個時候啦，當然啦，亦都要請翻我哋嘅冠軍得獎隊伍啦 ，TBS， 掌聲啊，大聲啲，恭喜晒 TBS。Oh yeah, OK， 好，係啊 ，OK 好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亦都請我哋冠亞軍兩隊咧都影翻張合照先嘅，係啦，咁啊連同我哋3位評判，係啦，咁啊兩隊喺前面啦，我哋嘅評判咧就係啦喺你哋嘅後面嘅。係啦，咁冠軍咧有我哋嘅3000蚊嘅現金獎，亦都有 Fungus Studio 送出嘅 T 恤啊，同埋帽，每人咧都有1件1份嘅。再次掌聲，恭喜晒我哋兩隊獲得我哋今日新手組 2-on-2 Battle 嘅冠亞軍啊！恭喜晒！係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啦，我哋頒完呢個新手組之後咧，當然啦，我哋翻返去我哋公開組咯喎。咁我哋先請公開組兩隊嘅朋友仔咧，咁啊上到台上面先。係啦，咁啊喺右邊嘅呢一度有蘇嘅炮彈，咁咧就係處於呢一邊嘅有雞同埋葡萄。咁啊係啦，我哋再行前多少少啦，不如係啦，行前多少少。Yes。嗱，咁我哋一樣啦嚇，係啦，陣間咧你俾啲儀式感，我哋一齊數嘅。Nexus Dance Studio 主辦 Nexus 鬥獸場。今日我哋 Day 1 All Star 2-on-2 Battle 公開組 Who is the champion? Audience, let's go in 5, 4, 3, 2, 1. Yeah, so is Palmas 嚟自深圳嘅朋友，恭喜晒！恭喜晒你哋獲得冠軍！當然啦，亦都恭喜我哋嘅嘉義同埋學童獲得我哋嘅亞軍嘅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會先頒發
獎項，會先收發亞軍嘅獎項嘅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嘉怡同埋何同咧先攞一留步嘅，係啦，咁啊亞軍咧係會獲得2000蚊嘅現金獎，同埋一樣啦，都係由 Fungus Studio 送出嘅 T 恤，每人有1件嘅，係啦，咁啊先係亞軍先。恭喜晒嘉怡同埋何同。我覺得我哋公開咗嘅亞軍啦 ，OK， 可以，恭喜晒，係啦，掌聲啦 ，yes。咁啊，當然亦都有我哋公開組嘅冠軍，係啦，咁啊當然亦都有我哋冠軍，係啦，我哋嘅冠軍咧，主要我們的冠軍，對 ，yeah。來自深圳的，係啦，來自深圳嘅蘇嘅浩文。咁而我哋嘅冠軍咧係會獲得4000蚊嘅現金獎啦嚇。當然咧，亦都有 Fungus Studio 送出嘅 T 恤同埋帽，每人咧都會有1件同埋1頂嘅。OK，thank you。咁啊，亦都請翻我哋亞軍上台咧，影翻張冠亞軍嘅合照先嚇。係啦，咁冠軍跟亞軍先來一個拍照。係啦，咁啊，冠亞軍得獎嘅隊。咁啊，恭喜晒兩隊獲得我哋 Day One 可手跳跳公開組嘅冠軍亞軍嘅，恭喜晒 ！Yeah，thank you， 係啦，恭喜晒，再一次恭喜晒咧，我哋咁多隊嘅得獎隊伍。亦都再一次咧，多謝咁多位嘅參與，當然唔少得有我哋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，有我哋勞務公會嘅評判啦，當然唔少得有我哋打咗成日歌嘅，為我哋打成日歌嘅 DJ 啦，亦都當然唔少得咧有我哋 This is Dance Studio。咁啊嚟到我哋今日 Day One 啊，一如以往啦，我咧講 Day One 咧一定會有 Day Two 啊，咁啊 Day Two 咧就係明天。咁啊，明天咧一樣啦，喺呢個場地咧，下晝2點鐘咧將會有另一個嘅鬥獸場 edition 喎，咁係一個小齊舞比賽嚟嘅，而晚上7點咧。